喂喂喂喂，你做乜嘢啊？啫？你幾時嫁俾我啫？唔該借你啦。嚟啊！你個死乞衣啊！癩下冇想食天鵝肉，講你係點樣呃到我哋阿春桃姐㗎？唔係呃，係氹。我每日都可以摸到佢隻滑溜溜嘅腳仔噶。你每日可以摸到佢滑溜溜嘅腳仔？你又想摸啊？嗱，春桃姐咧，每日都會喺廚房嗰度煮飯嘅。廚房嗰度有個窿，你趁佢煮飯嗰陣時咧，伸隻手仔入去，阿媽，我煮個粥俾你食哈。就可以摸到佢嗰隻滑溜溜嘅腳仔啦。哎呀！你個死色狼啊！黑我屋企冇男人係嘛？成日嚟調戲我春桃。哎呀，唔該晒你啊，陳總司。唔該晒你啊。拍咩戲啊？咁少嘅事，我都話呢個刁海一定可以人贓並獲噶咯。阿頭啊！哎呀，陳總司，哎呀，去我屋企食飯啦，唔該晒你啊。我唔餓啊，阿春桃媽，我食咗啦。你個死乞衣，你正乞衣嚟噶！收聲啦，死乞兒！唉，刁海，你真係咧，你真係咧。春啊，送去衙門啦。好。唉，點啊，少爺？鑊鑊都贏嘅，想輸一次都咁難。啫，少爺，你真係叻嘅啫。你除咗等死之外，好似都冇咩好做嘅喎。哎呀，少爺仔啊，你披翻件貂啦！今日小暑咋，未暖得透噶，萬一攝親咁點辦啊？呀，死得啦！件衫都唔知夠唔夠暖添啊，少爺。哎呀！哇，少爺，嗰度有個姑娘係咁對住我笑啊！春啊，你盲噶？佢好明顯係對住我笑啦。係咯，盲嘅都唔會對住你笑啊！春啊，唔好周圍同人講咧，我少春啊，唔好周圍同人講我打官司幾叻幾犀利吓。係咯，大家千祈唔好同人哋講，我少爺成日打贏官司同埋為人正直同鹹濕。呢位姑娘，在下尋夢。少爺，喂，你做咩拉我少爺啊？少爺，少爺，少爺 ，Kato，你捉我少爺做咩啊？哎呀，你放開啦！你俾翻個少爺我，你放手！喂，放手啊！俾翻個少爺我！不如你哋一人一隻啦。咩事？大人，民女馬希凡，我要報官。我家姐馬恩凡喺屋企好似變戲法咁唔見咗，請你幫我揾佢翻嚟。好人好姐點解會突然間唔見嘅呢？佢係咪出咗門口冇同你打招呼啊？係真噶，我屋企啲大門由入邊鎖住，而且啲窗又封死，廚房又煲緊水。如果佢真係自己走，道門又點會由入邊鎖住呢？我同家姐相依為命，開咗一間雲吞麵館。今日我同平時咁去買豬肉，家姐喺屋企壓麵，但係當我翻到屋企嘅時候，無論我點樣拍門，裏面都冇人應我。然後我揾鄰居撞開道門，但係我入到去揾勻晒所有地方，都揾唔到我家姐啊！呢件事聽落呢，又好似有啲蹊蹺咁啊！最近呢，亦都有10個女子失蹤嘅情況啊！你仲有冇其他發現啊？我喺我屋企個門口見到個馬蹄印，老百姓都係用驢同馬去拉車嘅。我家姐一定係俾一架馬車綁走噶，邊會人家養馬就肯定有問題。嗱，本官一定會幫你查清楚呢個案件。馬希凡，你先翻屋企啊！
衙門嘅後院竟然養咗馬啦！邊戶人家養馬就肯定有問題。陳仲師，求下你幫我救下我家姐啦！靚唔靚嘅先？我唔再相信衙門啦，所以我想請陳仲師幫我救下我家姐。你求人就開聲嘛，做咩捉人啫？衙門啲人，我聽佢哋講，陳仲師打官司會獅子開大口，而且仲好鹹濕。佢講得又啱喎。所以我就搶翻屋企先，等你翻屋企幫我揾下線索，實在唔得就食有下咯。嗱，你對我真係有誤會啦。不過咧，不失為一個好方法嘅。冇規矩啊！咁，陳仲師，你係咪願意幫我啊？我幾時話幫你啊？忙咩啫？咁你見我係太過匪夷所思啊嘛，好似做戲咁。我同你非親非故，憑咩幫你啊？你以為省城嘅名眾師有幾巴閉，都咁市儈偽君子，仲鹹濕啊！我鹹濕？係啊，就係你鹹濕，唔想理你啊！我自己去揾。啊！我鹹濕，你企喺度，你翻嚟，你講清楚，我點鹹濕先？啊！你真唔係，少爺，你唔係真係驚嗰個尿帝人係嘛？你唔似咁趨炎附足嘅人係咯喎。大媽，當街當巷叫花姐。阿花姐係趨炎附勢啊！知。你哋唔諗下，啱啱查到吏部尚書同廖直標嗰件貪污案，咁快就有案件針對佢，你哋唔覺得係個圈套嚟嘅咩？咁而家點算啫？喺呢個關鍵時期，你就唔好節外生枝啦。何況我最憎唔怕我鹹濕咁啦。你凍啊？少爺，件雕咧？係咯，喂，件雕咧？搵翻件雕啦！好似喺嗰邊啦。件雕喺邊度雕啊冇理由嘅，頭先喺度噶嘛。邊度啊？有冇人啊？有冇人啊？救命啊！救命啊！有冇人啊？細妹，細妹，細妹你喺邊啦？細妹啊！細妹，細妹你喺邊啦？細妹啊！你搞乜嘢啊？留低咁大個馬蹄印啊！係嘅，大人，我會盡快處理好後邊嘅事。仲有件事啊，大人，嗰隻陳夢吉正喺度調查緊尚書大人，好似仲及緊你啊！個陳夢吉一介書生有咩好驚啊？不過為咗避免夜長夢多，你聽晚即刻將個香蕉攞過嚟，我要將呢個禮物一齊送俾尚書大人。老爺英明。死你！死你！有嘢，我啲田都俾你霸晒啊！我仲邊有錢賠俾你啊？嗱，今日呢嘴沉香就正啦。冇錢還嘅，可以賣你啲老婆仔女噶嘛？再唔係嘅話，賣埋你啲手手腳腳都得噶。我求下你唔好到我屋企人啊！我唔理你咁多啊，最多俾多你3日時間，唔還錢嘅話，我就賣你老婆。哎呀呀呀呀！哎呀呀！哎呀呀！哎呀哎呀！喂啊！做嘢。好。哎呀！死啦死啦！你打爛咗我嘅祖傳花樽啊你！你打爛咗我嘅祖傳花樽啊你！哇！跌咗下就碎成咁。哇！咩古董嚟㗎？好貴嘅咩？
呢個係宋朝嘅官窯，你知唔知？價值連城啊，係我太爺嘅太爺傳落嚟嘅，家陣價值2000兩白銀。哇！1兩銀買米啊，夠我冚家食幾個月啦！呢個值2000兩，就係咁值錢。誒，嗰個咪任人餅？宋朝皇帝流傳到而家值2000兩，快啲掏錢！任人炳同埋廖直標着一條褲㗎，但係咁任人炳唔係陷害馬姑娘？但係我冇咁多錢啊！冇錢啊！哎呀，冇錢就冇計啦。咁我只能夠喺衙門告你啦。哎呀，你等住坐監啊得啦你。定係因為馬姑娘阻住佢哋做衰嘢啦？即係佢講嘅嘢係真㗎啦。不過你生得咁標青，如果賣去怡紅院嘅話，應該可以賺好多錢即係話，按佢呢條線，極有可能查到廖直標嘅突破口嘅喎。咁你仲唔快啲去幫咪佢？就係咯。急咩啫？引人俾啲雕蟲小技，捉手得好明細。你收聲啊！好惡啊！我好中意啊！春，即刻同我去趟怡紅院，係嘛？叫花姐，阿花姐，即刻揾幾個姊妹翻嚟幫手。最多咁啦。嗱，以後你去怡紅院上鐘嗰陣，老爺我多啲嚟幫襯你。哎呀！你唔單止打爛我啲嘢，你仲打我，打人啊！幾時又打你啊？笑乜嘢啊？你哋笑乜嘢啊？廖大人，我會盡快搞掂後邊啲嘢。嗰個馬希凡，我會送佢入監牢，永遠唔俾佢出嚟。嗯。幾時又打你啊？笑乜嘢啊？你哋笑乜嘢啊？我都要斷啦！哎呀，死啦死啦！睇怕你呢一次唔賣去怡紅院都唔得啦你。係啊係啊。邊個要去怡紅院話？馬姑娘，咪住，我受唔起你咁大禮，唔使你幫手，免得你要承擔咁大嘅責任。咁小氣㗎？上次嗰啲誤會嚟嘅啫。炳叔啊，你咁有錢，日光日白，仲搞埋呢啲咁嘅嘢啊？嗱，陳夢吉，我冇請你打官司啊，唔該你唔好喺度嘰嘰格格。如若不然，我告埋你上公堂。你又何必為難一個姑娘仔咧？咩叫為難啫？佢打爛我啲嘢，整傷我條腰，正所謂欠債還錢就理所當然，係咪啊？啊，你咁講又好似你啱喎。咁當然啦。但你再唔收手咧，我就出手噶啦噃。嚟啊嚟啊！啊，你信唔信我咧？唔使馬姑娘賠你1文錢，要你倒貼2000兩啊啦！哎呦，你黐教化嘅，你話倒貼啊倒貼啊！哎呀，打人何苦咧？啊！揼爛人哋隻鑊，你就食得飽啦咩？咦咦我吟沉，我都唔知你噏乜。嗱，係咪咁啊？陣間唔好後悔啊！如果有咩令到你唔舒服咧，係因為你令到人哋唔舒服先㗎。你唔好咁囂張，洗乾淨你嘅8月15，我連你一齊告埋。哼！阿趙嬤嬤啊，我哋屋企老爺咧今日咧就唔係好方便，所以就叫我過嚟咧揾佢嘅相好，同佢去行街。多謝官人。哎呀，你哋任老爺咧同我咧就好熟嘅，唔知道佢今日想揾邊一個月份嘅咧？月份？係噶，你哋老爺咧有12個相好，佢想要邊一個啫？咦，橫睇掂睇都唔似宋朝嘅官窯喎。嗱，你唔識就唔好亂講啊！呢個真係宋朝嘅古董嚟噶。你有咩證據證明佢係古董啊？都得。哦，我明啦。你講咁多，無非係拖延時間啫。嗱，我同你講，你唔好以為揾條咁嘅病壞書生翻嚟幫你就唔使賠錢啊！快啲跟我去衙門。你唔好喐手喐腳啊！唉，你都要賣去怡紅院啊！
唔好話摸手啦，到時候摸埋你條腰，摸埋你隻雀仔都得啦。嗱，你精嘅話，而家就嗌我啊！我到時候喺衙門同阿廖大人求下情，判少你2年。你分明就冤枉我，仲要我求你發夢你。咁咪冇嘢講啦，吓？咁你就要去坐監噶啦噃。我同你講，監倉裏邊暗無天日。如果我使少少橫手嘅話，你就會生不如死。仲有啊，監倉裏邊啲獄卒個個都係青頭仔。佢依家有幾威，陣間就大頭盔噶啦。我嘅事唔使理你。聽到未啊？人哋都話唔使你理咯，你咁多管閒事做乜啫？如果你有計嘅話，你就唔使一碌慘到喺度嘰嘰格格啦。喂，陳仲師，你係咪及上人哋條女啊？你收聲啊！得，我去衙門，我就唔信天底下冇講道理嘅地方。唔走得，等多一陣啊，峰回路轉噶啦。你等得家陣，我唔等得喎，行啦！我自己識行。哎呀，陳木吉，你係咪想死啊？阿六阿七，喐佢！老些事啊！印人餅，你跟住仲唔死？老些事啊！喂！哎呀！邊個踩我？陳木吉，你隻衰仔，我唔會放過你嘅。哎呦！邊度都寫事啊吓？任老爺，乜你喺度啊？哎呀，搵得你好艱難啊！咦？呢個咪怡紅院嘅趙嬤嬤？哎呀，任老爺，你又係嘅，咁耐咧都唔嚟我哋怡紅院放鬆下，你嗰12對金花呀，好掛住你噶。你驚死冇人知咩？唔好意思，哎呀，你又係嘅，又唔講清楚要搵邊個姑娘陪你行街，仲叫人咧攞走我哋怡紅院嘅花樽。不過唔緊要，個花樽咧唔值錢噶，送俾你。呀，碎晒啊！哦，原來瓷器扮古董。唔值錢嘅？你聽唔到個趙嬤嬤講咩？係怡紅院嘅花樽嚟嘅啫。哦，我就覺得有問題啦。原來呢個古董係假嘅。我幾時去怡紅院攞花樽啊？哎呀，任老爺啊，唔係你去攞，係你叫人去攞啊嘛。真係我哋怡紅院嘅花樽嚟噶，你哋睇，寫住噶嘛，怡紅院。哇！你條佬咁衰嘅，我啲假洋呃人哋妹妹仔。我獅子區大口，勒索2000兩，仲刻骨吹傷佢嘅老死啊！我都話噶啦，佢頭先有幾位，依家就戴頭盔。你唔係話要佢賠翻2000兩咩？急咩啫？睇埋先啦。笑乜鬼啫？你哋冇聽到咩？貴婆都講啦，佢將個花樽送咗俾我，即是我嘅。家陣佢打爛我個花樽，咁係咪要賠錢先？2000兩。乜你同老保好熟嘅咩？乜你同老保好熟嘅咩？夫人有禮。任人餅，頭先我就喺屋企門口嗰度聽到一班女人喺度議論紛紛，講你同怡紅院嘅老保當街喺度拉扯，叫姑娘唔俾錢係咪？冇，絕對冇啲咁嘅事。好你個任人餅，你竟然夠膽去怡紅院？冇咧，冇拉扯咧。的確冇拉扯嘅，打爛嘢傾緊點樣賠嘅啫。係啊，打爛嘢講數賠錢。咁就意思下啦，2000兩，你俾啊？我俾，梗係你俾啦。你打爛咗人哋馬姑娘嘅嘢，唔使賠啊？我打爛馬姑娘。你唔係話要賠2000兩銀嘅咩？係啊！自己
啲 cheap 嘢嚟嘅啫喎。宋朝喎，宋朝官窯喎，官窯咁係咪值2000兩咧2000兩喎。任老爺頭先話呢個係怡紅院嘅。吓？怡紅院㗎？官窯梗係要賠2000兩啦。攞嚟啦，多謝任老爺啊！唔使啊，夫人，我哋翻屋企磨豆腐。翻去你度滴水。馬姑娘，啊？呢個我唔要得，呢個你應得噶。多謝陳總司。我有啲事啊，失陪啦。馬姑娘，馬姑娘，咁冇禮貌噶，少爺，你俾我幫你俾佢。弊，馬姑娘今晚可能會有危險，鄭仁炳今晚會有嘢交俾廖直標。大仔，佢有可能揾馬姑娘嘅麻煩。阿昌啊，你知唔知馬姑娘住喺邊啊？唔知。唔知。哦，阿七走。咦？點算啊？你哋同我聽住，任何人都唔准入去，知道嗎？係，老爺。摸我做咩？我今晚唔單止要將黃金同女人一齊送俾廖大人，我仲要連本帶利吃翻我嗰2000兩。希希，我嚟啦，希希。佢一支公，我哋將佢打暈，再翻牆出去。咁樣翻出去，咪俾人哋發現咯。咁點辦啊？望住我做咩？徐生。哦，隨你噶。小氣，我嚟啦！廖大人經營多年，得一箱黃金，不容有失。靚女，我嚟啦！哎呀，你哎呀，喂，邊個打我？阿七，邊個用紅拳打我？係你？紅拳啦，喐我啦，紅拳啦！嚟人啊！入嚟啊！快啲啊！有事啊！同我喐個大帽嘅，打嗰個大帽嘅，打佢！頭先嗰度，鴛鴦連軍柳文鎖，如來神掌，9日8個咋？哎呀！老爺喎，老爺，咁仲唔快啲送去醫館？佢點解會搞成咁㗎？趙媽媽，我打媽飲咗2碗10全大補湯。老爺，我係阿六啊。任仁炳，
靚女啊！我等咗你成晚啊！佢搞咩嚟啊？老爺咧，琴晚去咗馬希凡屋企喎，然後咧就咁啦。咁佢當其時有冇攞住個箱啊？有，咁個箱咧唔知喎。靚女啊，我中意啊！嘿，你又救咗我一次啊！係客咩氣啊？你唔通會以身相許咩？我都唔介意嘅。誒，陳總司，點解你會喺度嘅？我周圍揾你屋企啊，後尾跟住有人丙，先揾到你嚟呢度咋？誒，頭先冇嚇親你啊嘛？嗯？啲咩嚟㗎？咁重嘅？咩嚟㗎？哇！我屋企點解會有雙金㗎？仲使講咩？肯定係吊直標嗰個狗官刮埋啲紋先紋高啦。哦係啦，日頭老爺想坑個馬希凡嗰陣咧，陳夢吉出手幫拖過。陳夢吉，嗯，原來佢同姓馬嗰度係一路噶，好啊，好到極啊！睇嚟我要請佢出馬啦。佢哋叫姐妹啊，開廢話人睇面泡個。嗰陣時細頸豬腰咧，阿細妹啱啱嗌自做餅，嗰度門入面係數緊個，點解冇人喎？我條佬細妹好大條屁門咯，我咪叫阿福過去睇下，冇幾交條佬有人撞門吧，我有夾埋個。我同細妹叫過，一出門撞翻到門，連門燒都斷埋喎。我廚房就播緊堂咧，阿人見有人影我，殺去得最驚訝殺嘢啊！你啊，快啲買啲黃果葉肥嚟鎖下先啊，唔好夜晚上問坐喺度啊！冇其他動靜嘅咩？呀，有嗰條酒啊！我睇到廖姐妹啊，傾屋企人吱吱陣陣咯。冇聽到馬車聲咩？呀，你去跳嗰人叫姐妹。冇，我冇啊，冇。人屋企你個大仔。人喺屋外邊，點樣閂埋道門呢？個門有冇窿噶？又唔可以用繩拉，到底係點解？少爺，叫你周圍問下啲街坊，問到啲咩啊？哦，問到啦，對面啲住戶全部都問晒啦。不過佢哋話冇咩異樣，除咗就話見到對面姓李個男人去咗撞門咯。同埋春啊，你前世係咪見豬拖沙嚟噶？要擠先有禮嘅。哦，跟秋雨能聽到一出能下幾日就斷扣，溝通咩話？對於別炸了和行呢一籌起能坑咯，對於能見到呢能和條條命能嘅。咁要揾馬姑娘商量下啦，呢件事一定係廖直標做嘅。吓，呢部業嚟咩？我閒日都話頭部機都要啊。吓，佢唔係同你同啲街坊去問話嘅咩？吓，少爺，點解你聽得明我講嘢嘅？唉，行開。馬希凡，你欠款1萬，居然仲想賴數？入嚟，同我打個30大板。我冇啊！同我打個30大板。我冇啊！我冇啊！咪住！要大人，你將人拉翻嚟公堂，審都唔審啊，用刑，唔啱規矩喎。唔啱規矩，你聽下原告點講先啦。我係黐燒腳嘅老細黐燒。馬希凡佢老豆攞咗我鋪頭一隻圓村花，話佢個女馬希凡會俾錢嘅。我老豆，我父母雙亡，我得個家姐，我邊度嚟個老豆啊？馬姑娘，到底發生咩事？我今日遇到一個神秘阿伯，嚟，我扶你起身。哎呦，唔該你哦，唔該你。呢條渣我係識得咯，我係識得咯。喺邊度見到啊？在街上，我係等你先。啊！於是我就跟佢入咗間古董店，佢話幫我問下老細，同老細講話我係佢個女，但係我見佢入咗間鋪頭之後就冇再出過嚟啦。唔通又係一件密室消失案？咪啦，補咗佢出嚟先講啦。吹咩話？黐燒，
哦，吹簫又好，吹喇叭又好啊！喂，你同人哋三唔識七，又唔確定人哋係咪真父女，咁啊俾人哋攞走個古董啊！嗰個老坑話佢哋係父女啊嘛，呢條女佢要唔駁嘴。嘿，我頭先夠同我奶媽講，話我係你老豆，你都冇反駁噶。你還接曲？禮咩還接咩曲啫？成萬兩個古董喎，錢又未俾，邊有啲咁嘅道理噶？哦，你夾埋個老嘢，呃人哋個細路女。你老闆，你有真憑實據，咁咪攞出嚟咯。係奶，係奶。Long time no see，陳夢吉。死咯！衙門請咗方唐鏡啊，佢哋兩個撈亂骨頭嘅喎，打親官司都口水花噴噴嘅喎。頂你個陳夢吉啊！我未鬧你，你嚟噴我？呸！噴你點啊？手啊敗仗！呸！啪！嚟啊！嚟啊！少爺，陳少爺，我生係你嘅人，熟係你嘅熟人。混帳，豈有此理啊！公堂之上打緊官司噶嘛，一個二個同我立正。崔老闆，如果你冇把握，點解會俾個阿伯輕易咁攞走個古董啊？當時係我葡萄啊嘛，即係迎春花，我咪閉氣還一陣咯。你唔係有證據咩？係啊，我要兩幅氣啊！嗱，呢份係馬上嚟要買我嘅古董，跟住要佢嘅女馬希凡埋單，仲講咗咁嘅這樣。嗱，陳夢吉呢個就係馬希凡親自承諾付款嘅協議，仲打咗5個手指模喺上邊。頭先比對過啊，嗱就係你。點會咁噶？哦，係嗰個阿伯啊，係佢專登屈我噶。當時我倒瀉一杯水，佢攞咗沓紙俾我抹，好可能就係嗰個時候攞咗我手指模啊。Ridiculous！ 水同墨你自己分唔清咩？有人喺鋪頭嗰度倒瀉過墨水，崔老闆睇唔到？何況你自己撳5個手指模上去嘅。但係我真係冇咗父母啊，啲街坊都知道噶。你有冇阿爹阿娘我唔知，或者你夾埋人哋一齊嚟呃崔老闆呢？哼，你個馬希凡啊，你涉嫌騙取錢財，而且數額巨大。嗱，而家要將你暫時收押喺府衙，容後再審。嚟人，將佢押落去。呢個狗官，你亂咁判案，你係咪收咗人哋好處啊？你個刁民，一嚟同我捉埋佢落去，擒低佢！哎呀，你捉行開啦！你唔使驚，我陪你入去。押落去。你邊有咁多監倉啊，大人？ 2個混埋一齊唔得啊！縮手！笑，你笑咩啫？你同我打咁多場，一鋪都未贏過，依家輕佔啲上風，就喺度咿牙鬆槓。陳夢吉，呢次唔同，呢次我要你成世冇得翻身。我又想試下咧。少爺，咁鋪點算啊？呢個局有啲料叫，先揾到馬上來先。馬上風，馬上來。陳夢吉，我保證你絕對揾唔到呢個死局，我睇你點破。哦，呢度又冇窗，又冇後門，個老伯係點走嘅咧？唔幫襯你唔好搞震啦，阻住我做生意，無啦啦唔見咗隻迎春花，出到嚟又點啫？
咪要幫我搵翻啲錢。啊，吹咩話？吹簫啊！吹簫又好，吹喇叭又好啦。你撳咗指印嗰兩份契約啊，衙門問你攞，你千祈唔好俾佢啊！如果唔係，我包保你搵唔到馬上來，到時你人貨兩空。點解啊？你用個屎忽諗下都知啦，衙門啲人一定唔想我哋搵到噶嘛。吹簫，我奉廖大人命令，要暫時收繳你兩份契，代替同時使用。嗰兩份契我會自己收埋，升堂嗰陣我會自己帶過去。崔老闆，大人，大人都係為你好。你手上嘅契約係唯一可以指證罪犯嘅證據，放喺衙門係最保險噶啦。嗰兩份契我已經放咗一個安全嘅地方，放心啦。崔老闆，我好心提醒你啊，如果你整唔見份契約，我都幫你唔到啊。咁你個古董筆筒就搵唔翻啦喎。哇，好氣到！陳蒙吉，你睇住嚟！哇！呢隻方唐鏡真係認真陰濕啊！枉佢仲話自己係文化人喎，竟然用墨潑人。少爺，你冇事啊嘛？陳松師，攞水洗下塊面啦。陳松師，你話妖怪幫我搵翻隻元青花？你講咩話？元青花？你一直都話佢係元青花，點解方唐鏡話佢係筆筒噶？咁佢係個筆筒啦。唔通你見過？我明啦，點解方唐鏡話我破唔到呢個局？點解馬上來突然間喺呢度消失？因為根本冇馬上來呢個人。吓！升堂！大人，我依家揾到新嘅證據，證明馬希凡確實係無辜嘅，就係佢方唐鏡。其實嗰個老人家根本就係佢喬裝假扮嘅。陳蒙吉，我方唐鏡都係秀才功名在身，你污蔑佢，好大鑊噶嘛？佢知法犯法，佢仲大鑊。咁證據呢？你打個手指印，同崔老闆馬上來嗰份一對比，咁咪一清二楚咯。馬上來當時係用右手咁嘅。嗱，我尋晚唔小心碌親隻右手，大人啊，唔可以因為呢種子虛烏有嘅指控，叫我拆開個傷口，傷上加傷噶。陳蒙吉，你仲有冇咩證據可以支持你嘅講法啊？有啊，大人，我有個偏方，對呢啲燙傷非常之有療效，而且無需冷藏，亦不含防腐劑，無副作用。居家旅行兩相宜，今日9.9同我揸3、2、1上車。一號連擊，你混帳荒唐！你公堂之上居然喺度帶貨係嘛？即刻同我落咗佢！哎，咪住，你嗰個咩神藥嚟噶？咁巴閉啊！陳，你。大人，就係呢個偏方，童子尿嘅。哇，春啊，係咁以滴兩滴咪算咯，咁豪情奔放嘅。人貓子，陳木吉，你想搞咩啊？哎呀，蘇，哎呀，有咩？茶？陳，你攞啲隔夜茶嚟整個方大狀，不過又幾有效。大人，你睇下，即刻好返。依家可以啦嘛？崔老闆，有勞。方唐鏡，你以前同我打官司，輸咗最多就係無能，你依家陷害人哋就係無良。哼，有結果啦吧？
有結果啦吧？係頂唔順噶喎。呢鑊真係老貓燒鬚啦喎！哼！陳夢吉，你污蔑我哋秀才荒唐鏡，該當何罪啊？大人，在下懷疑陳夢吉係喺度故意掩飾真相，想包庇罪犯。包咩罪咩反啫？我搞咁多嘢有冇捽數嘅？最多係我推算錯誤嘅啫，大人嗬。大人，佢喺度轉移視線，其實真正喬裝成馬上來嘅人係佢。冇可能。馬上來出現嘅時候，陳仲師喺度同福哥福嫂問話。你係利益相關人員，證詞不可信。陳夢吉，你夠唔夠膽現下？陳夢吉一上嚟就懷疑我，要現我。而家我哋唔可以反過嚟現下佢，懷疑佢咩？所言極是，陳夢吉，本官已經告誡過你，污蔑有功名者也是一罪。如今你都應該驗一驗，以示公平。好啊，咁咪現咯。大人，呢個就係陳夢吉嘅手印。佢上個世嘅指引都吻下嚟。陳夢吉，估唔到你竟然咁無良、咁無賴啊！陳夢吉，你故意喬裝伙同馬希凡合作詐欺取財，如今事情敗露，你冇得抵賴啦！如今事情敗露，你冇得抵賴啦！咪住，點解會咁嘅？點解係4個指印嘅？明明講我係5個指印噶，個手指公咧冇指公啊，得色嘅指印啊！點解係我嘅指印噶？我幾時打過指印啊？荒唐鏡，一定係你搞個鬼，一定就係你。陳夢吉，唔好再做無謂嘅掙扎啦，認罪伏法啦！陳夢吉，你犯有詐欺取財罪，而且涉案錢財巨大，仲企圖混淆視聽，擾亂公堂。如今證據確鑿，本官判決如下：一、褫奪你嘅秀才之名，貶為庶民。庶民喺公堂就要跪低，嚟人，撳低佢。係，少爺。第二，先打板再收監，擇日終審判刑。嚟人，打佢30大板。大人，佢都收監啦，點解仲要打啊？冇得咁噶。佢擾亂公堂，目無法紀，打佢30大板係已經效尤啊！直標，你打緊亂用刑，一個犯人仲夠膽頂撞本官係嘛？嚟人，再打30。你哋同我打啦，冇打我少爺，要打我。唔好意思啊，你都打翻佢啦。同我繼續打。陳夢吉，春，冇信啦，幫你頂緊啦。你走啦，你走啊！冇啊，冇打啊！春啊，你走啦，走啊！春，停啊，停！春啊，春，你點啊，春，你走啊！我唔走，你走，我唔走，
我依家唔要你，我依家炒你，你走！呢啲係你呢個月嘅工錢，你走啊！走！你要直標，你即管打，你打我唔死，我他日如數奉還。你都肉隨砧板上啦，仲夠膽頂撞本官，同我繼續打。係，大人。點啊？死得未啊？我都話㗎啦，贏一次就足以令你冇得翻身。你而家贏啦咩？死到臨頭仲口硬，我睇你點翻身。我瞓咗幾耐啊？2日啦，過2日就宣判，你瞓多陣啦。其實呢件事同你無關，係個女子阻住廖大人嘅升官路，必須鏟除。你呢，我都唔知話你太蠢定係太串，居然同官鬥，成日幫啲窮鬼打官司，賺雞碎咁多，買完都唔夠閒啦。本來可以食大魚大肉嘅，搞到依家食皇家飯。笨實加個箍啊！我瞓咗咁耐噶啦，咁廖大人好快脆揾你算賬噶啦。你咩意思啊？陣間你咪知咯。你都咁樣啦，我睇你仲有咩計？廖大人，兩手揈揈咁啊嚟探我啊，冇嘢招呼我咩？廖大人。陳夢根到依家仲口硬，早知打佢更啲。而家打都未遲噶。大人 ，what？ 你做咩啊？本官請你做嘢，你居然夠膽起本官尾住！大人 ，I don't know what you say。跟我嚟。大人，大人。咦？阿春又幾快手。大人做咩啊？發生咩事啊？我再問到你一次，我上招喺邊度？咩招啊？我唔知啊。我上招啊！一招啊！你個同伙已經招咗啦，就係你啊！我同伙，跟我嚟。方唐鏡係點樣攞到我嘅指引嘅咧？佢喺西洋帶翻嚟嘅隱形墨水，攞嚟對付馬姑娘。我以為佢會故技重施，直到我諗到一點，佢可能有同伙，再結合翻契約上邊嗰4個指引。哼，我明啦。事情好簡單，方唐鏡嘅同伙其實只有一個，就係我哋毫無防備之下嘅嗰個人，佢就係吹簫。走啊！係佢，嗰樣嘢係方唐鏡俾我嘅。你亂講乜嘢啊？你明知佢一直賣流嘢啊！你俾件咁嘅堅嘢俾佢，佢一有錢啊，即刻走去怡紅院逍遙快活啦吓！好彩本官發現得早啊！你又係嘅，有錢你就低調啲啊嘛！講佢係點俾你嘅？佢撈翻嘅老本行喬裝，跟住仲扮女人。呀！真係佢啊！雖然佢扮得好似上次扮嗰個馬上嚟啊，我都差啲認唔出。不過咧，我一見到戒指，我就認得啦。上次扮嗰條女都係戴呢隻。
我個班字點會喺你嗰度啊？上次笨條你嘅時候俾我噶嘛？一定係你搞個鬼，一定就係你。你同我戒指快啲去揾個女人。走。方唐鏡最擅長就係喬裝，我亦都可以以彼之道還施彼身噶。好戲仲有最精彩嘅一步，我要廖直標親自請我出去。頂你個吹簫啊！你收我錢，你仲要屈我？講好俾50兩，而家一文錢都冇。大人，係方唐鏡俾錢，叫我昆馬開飯同埋陳夢吉嘅。要失啦！唔好手指指啊！原來係你哋想陷害我哋少爺同埋馬姑娘嘅，打死佢哋！打死佢哋！等等，大家等等。哼，我哋講道理嘅，冇動粗。陳仲師係好人嚟噶，係佢幫我擺脫啲流氓，我哋一定要幫佢。係啊，個衰漢差啲打死我啊！陳仲師幫我救到佢一夫噶。我個仔啊，都係俾阿任忍炳陷害噶。啊，好彩阿陳仲師你幫我哋打官書吓，幫我哋攞翻賠償。係啊，冇錯啊。哼，大家方才都聽到啦，廖大人好嘢啊，英明啊，審問咗方唐鏡同埋呢條吹簫，將呢兩條友繩之於法，而且幫我哋屋企少爺沉冤得雪。廖大人係咪呀？係咪呀？請陳夢吉做師出嚟。少爺，因住雪親啊！好，陳仲師。阿孫同媽，我食咗飯噶啦，你好似有啲凍喎，你勾住唔好食親。係啦，少爺，阿廖大人呢已經將阿方唐鏡同埋吹簫呢判咗詐欺取財罪同埋誣告他人罪，判佢書已經封釘上報刑部噶啦。咁個8月15洗得噶咯喎，洗到乾乾淨淨添嘛。哦，係喎，今次多謝各位街坊鼎力相助，無以為報，我唯有算數咯。客氣係啊！方唐鏡，你永遠都唔會明我點解要幫啲老百姓打官司。幾文錢嘅鹽係平，但係亦都可以煮出幾百兩個九大簋嘅。煮咩山珍海味都離唔開鹽噶。你炒條菜唔放鹽都冇味啦，何況關鍵時期你仲要靠吊鹽水保住條命仔噶。係喎，今次仲要多謝我哋廖大人。係嘅，係嘅，係嘅。秉公執法，公正嚴明，明鏡高懸啊！嘿，哼，唔好咁講，做嘢啫。係咪唔玩得先？係咪唔俾面先？我假假地都係個官啊！哦，官啊，嗬。係啦，少爺，阿廖大人呢已經根據規矩咧賠償咗你同埋馬姑娘噶啦。先200兩咋？嗯，邊個俾嘅話？廖大人啊！邊個話？個官啊！誒，係啦，馬姑娘同埋花姐仲未出嚟嘅。唉，我嚟咗好耐啦，馬姑娘俾人捉走咗啦。我哋一出監獄門口咧，就遇到有土匪喎。啊，土匪嚟啊，我哋梗係打啦，打下，阿馬姑娘就唰一聲唔見咗咯。今次俾你贏咗啫，但係你都暴露咗啊！原來雙金喺你嗰度，土匪橫行，本官一定要盡一個官嘅責任，即刻帶人剿匪。走，陳係。攞桶嚟吓！屙尿！救命啊！我站喺地大妹俾人捉去屍雕噶。你仆街！你個爛賭鬼輸到屋企乾乾淨淨之後就問任人炳借錢，還唔到啦，你就幫佢捉走咗馬鞍飯。啲人收埋喺邊啊？講啦！呀，又酸啊！你冇管佢啊，死人要填廟噶。你陣啊咩都唔抵個，地婆嫌我口人啊！呀！咦？睇嚟啲份量唔係好夠喎，要加啲先得。我原本真係諗唔明，人喺密室度又點會唔見呢？直到我睇到你哋屋企一個細節。嗰日朝頭早，阿福叔你呃家姐開門，
俾人拐走咗佢之後，你就匿埋喺度門後邊閂翻隻門，等阿馬希凡翻嚟之後，阿佳叔你就主動幫佢撞門。當時馬希凡一心諗住揾家姐，根本冇發現你匿埋喺個門後邊，你就扮到好似喺外邊幫手入嚟揾人咁樣，造成咗密室消失嘅假象。呀，你唔好我抽角啊！有冇證據啊？證據啊！證據就係你哋嘅蘇蝦。嗰日你哋個仔喊到全村人都聽到，點解個蘇蝦會喊咁耐啊？就係因為你呢個阿媽唔喺佢身邊，當時你匿埋喺個門後邊，聽到你個仔喊，係咪想碾死你老公呢？如果唔係佢咁爛賭，你就唔使抌低個仔做埋啲陰質嘢。你哋本身就係有田嘅農民嚟噶嘛，生活係自給自足嘅。最衰嗰個任人炳，佢啊放貴你啊昆咗你哋嘅田，跟住嗰個廖直標咧就轉個圈，將個田咧就轉入自己嘅名下，仲要刮你哋嘅民脂民膏去買官。我話你兩公婆啊，係咪今生一世都俾呢種人欺壓？關鍵你個仔大個咗，係咪繼續為呢種人做牛做馬？你講得啱啊！啲貪官最中意就係呢種噶啦，簡直就係標配嘅生口。聽話嗰隻狗，勤力嗰隻驢，老實嗰隻牛，做嘢快嗰隻馬。哇，生多幾個豬都唔使養。算啦，唔見棺材唔流淚。春啊，抱佢仔過嚟。看我哋半一日俾做個死牛啊！你講啊，你做埋嗰啲人真嘢有報應噶。到你啊，快手啲啦！忍啦！大佬，廖大人帶隊人馬到咗啊，就喺外面陪你哋。哇！春啊，你啱乜春啊？我咁唔知你啱乜春啦。哇！咦，邊個咧？有計！我要你個狗官渣都冇得剩。大佬，有個愛人陳無吉挨住10幾條咧殺到埋嚟啦！我哋好艱難先湊到出嚟啊！救命啊，大佬！哇，靚仔到係嘛？哼，干这些马工程之点，你聽到馬主，佢真係大人，要上到咪到一個小白啫。大佬，我哋未見過廖大人啊，萬一撞上打傷點辦啊？死蠢，怪我大人啫嘛，到時請我這裏接神雕廖大人啦，全部出去，連知廖大人。啊，你個陳無吉吓，咁都俾你揾到過嚟係嘛？哼！誰呀，大人？這也好多啊！我他媽現在打到後來，我草趕緊找出你報信的。得啦！陳無吉，你以為揾到過嚟就可以救到人咩？我要你有嚟冇回，走！入嚟啊！入嚟啊！入嚟啊！入咧！大佬，入咧！快啲呢個係廖大人？係啦。冇錯，我就係廖直標廖大人。哦，嗰個衰人陳無吉居然宵小作亂，邊個做瓜佢咧？我重有手。哼！陳無吉喺度，喐佢，做佢！陳無吉，少爺快啲走啊！唉，你哋唔好打啦，我係廖直。
點啊，細妹？出面好似有人打交啊！唔通有人嚟救我哋？我去睇下。救命啊！我哋喺呢度啊！救命啊！嚟人啊！有冇人啊？喂！喂！救命啊！我哋喺呢度啊！救命啊！救命啊！喺呢度啊！你哋同我一齊嗌啦，家姐。我哋以前都嗌過噶啦，出邊啲人根本都聽唔到嘅。哎呀，唔好放棄啦！我哋咁多人一齊嗌，一定聽到噶。冇辦法噶，我哋咩辦法都試過，都冇用。哎呀，救命啊！救命啊！我哋喺呢度啊！呢度周圍都係磚牆，淨係呢度係鐵嘅。又幾叻仔嘅喎吓，咁都俾你揾到過嚟吓，揾到過嚟又點啊？你都救唔到人。少爺，唔好信佢啫。救命啊！救命！點解越嚟越焗嘅？誒，唔係喎，少爺。既然我哋都知道人喺入邊啦，點解我哋唔揾多啲人過嚟拆咗棟屋佢？我就唔信救唔到佢哋出嚟。係喎，咁你要救就要快手啲咯。如果唔係計落，得翻半個時辰到嘅啫喎。你咩意思啊？咩意思？入邊唯一嘅通風口都俾我塞住晒，入邊好快就會冇空氣，好快就會焗死佢哋噶啦。哇！你要隻邊你使唔使玩到咁大啊？玩到要殺人？我冇諗過要殺人噶。陳夢吉，正正地你好快啲交我啲嘢出嚟。如果唔係嘅話，入邊啲人死咗就係你害嘅。少爺，你咪信佢啫，佢好明顯就係 PUA 你嘅。咩 UA 話？係西洋話嚟噶，即係禮橫節曲咁樣屈你啊！我哋三個一齊擒住佢，怕咩啫？到時係嚴刑逼供啊！我就唔信佢唔招。謀害朝廷命官係重罪嚟嘅，更何況本官一個換入邊6個，抵換啊！陳夢吉，你諗清諗楚啊！交翻我啲嘢出嚟啊！如果唔係，本官唔見咗嘅係錢，但係入邊唔見嘅係命啊！哦，你早講啊嘛！你講咁多，無非都係想攞翻箱金啫。我帶咗嚟啦。喺邊啊？後生。你箱金喺度。救人嘅方法都喺度。哼！陳夢吉，你耍我！廖大人，你都冇諗住放佢哋噶啦，係嘛？假如將佢哋放咗出嚟，你知我一定會帶佢哋告上京師，到時就會牽出你幕後嗰班權臣，你嗰班權臣一定會棄車保帥，到時死嘅第一個就係你。你搞咁多花神，就係想引我出嚟啫，係嘛？你搞咁多花神，就係想引我出嚟啫，係嘛？你以為我真係會相信你會放過佢哋咩？唉，阿吉啊，點解你係都唔明啊？你同本官背後嘅滔天權勢鬥，你點鬥得過佢哋啊？咁又係嘅，我一個窮書生咁弱雞，誒，但係如果我做咗官又唔同咧。嘿，你想做官係嘛？你早啲同本官講啊嘛！嗱，有阿彪哥我喺度嘅話咧，一定可以帶你升官發財嘅。阿彪哥我背後咧有猛人噶嘛？咩猛人啊，彪哥？嗱，你係咪扮嘢啊？你最近唔係喺度查緊嗰個吏部尚書拿金大人嘅咩？係喎，聽講拿金大人上面咧，
嗰個係你攀三世都攀唔起嘅皇室貴族啊！嗱，正正地咧，你就將嗰張黃金交翻俾我，到時候咧，阿彪哥我帶住你升官發財。你想入邊個派系？條你龍母蘭花係我你吉我，阿吉，我吉你咪吉你啦，你算啫。講你仲係一個讀書人，點解你係都唔明啊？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天下烏鴉一般黑啊！你一個人扮清高有咩用啊？啊，就好似本官咁，用黃金美女買官拔爵，榮華富貴享之不盡，而你只不過係一個學生。你唔好過嚟啊！你想嘢喺度啊？我一鬆手咧，佢跌咗落去，你渣都冇噶啦！唔好啊，唔好啊！有嘢慢慢講下。嘿，馬希凡，點會咁嘅？家姐，你冇事嘛？我唞唔到氣啊！我哋會唔會焗死㗎？呢個欄杆係鬆㗎，家姐，我有辦法啦。起身啦，醒下啦，俾啲反應啦，醒下。我哋咁多人，信我啊！我哋可以拉開呢個欄杆㗎。咁而家點算啊？家姐，除衫啊！我淨知呢個㗎咋，講啊！喂，算啦算啦，唔好鬼捉佢啦。嗱，方法係有嘅，不過最衰咧就係裏面嘅人同埋前邊嘅人要同時拉個門，如果唔係咧，要大炮轟先轟得開啦。但係守住呢度啲人全部都逃走咗喎，馬姑娘佢哋全部都仲喺入邊啊！加油，家姐！快啦！冇事啊嘛，冇事啊嘛，冇事啊嘛，繼續加油！1、2、3，用力啊！冇事啊嘛，家姐。件衫太薄啦，咁樣扯好容易扯爛噶喎。冇事，我綁起身，繼續啊。要埋我哋電啊！啊！你哋都一齊咯。Boss， 點解要嗌巴士嘅？嗰啲三行佬咧，嗰個起屋咧收80文錢一日嘅。佢哋做一下就嗌一聲巴士，咁樣會好力啲嘅。巴士，巴士，巴士。巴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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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士。大家再大力啲啊！巴士，巴士，等我嚟啦！巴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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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巴士。
家姐，好啦，我哋出去啦。醒下啦！走，我哋出去。細妹，你出去先，陣間家姐就會出嚟揾你。哎呀，冇瞓啦，起身啦，我帶你一齊走啊！醒下，家姐，家姐。巴士，巴士！誒，做咩少爺？好痛啊！誒，嚟，我扶你出去唞下先啦。咦，入邊好似冇晒聲氣啦！咁快啲鑿穿個窿，等我哋唞啖氣。巴士，巴士，快啲，快啲！巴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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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啲！巴士，巴士。巴士，巴士，啊！馬姑娘，馬姑娘，馬姑娘，馬姑娘。我打開咗裏面把鎖啦，你哋用力推就得噶啦。阿馬姑娘啊，等陣咧，我哋喺呢邊撞，你喺入邊同時拉，咁樣先開到門噶吓。好，我知道啦。出幫手嚟，嚟1、2、3。停！行開啦！家姐，企穩吓，慢啲行，嗰邊唞，嗰邊唞下。係小心啲啊，小心啲，係啦。小爺，煲啲滾水。我煲。係啊，我啱先俾人懟咗刀啫喎。懟咗刀大細啊！枉你仲係一個讀書人，點解你係都唔明啊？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天下烏鴉一般黑啊！刁大人，有啲道理，我諗你應該都唔會明噶啦。天行有常，認之以治則吉，認之以亂則凶。即便如今朝廷倒反天罡，倒行逆施，但天地大道終會撥亂反正，恢復如常運轉嘅。我自知無力對抗呢啲荒唐嘅世道，但係我可以用我微弱嘅光去照亮周圍嘅黑暗。天行健，君子以自強不息，
我相信我堅持落嚟，一定可以迎來一個乾坤正道嘅新世界。少爺，少爺，個廖直標真係唰一聲咁跌咗落去啊！唔係，佢係 fit 一聲跳咗落去。哎呀，真係可惜咗嗰箱金咧。係咯，係嗰箱金算咩啫？錢財身外物，況且我哋又唔係貪錢嘅人。少爺，你好似俾人懟咗一刀噶喎。係咯，有冇事啊？有冇事先？冇禮貌，硬硬地嘅。哇！唔怪得知啦，俾人吉咗刀都冇事。哎呀，我都知你蠱惑噶啦。喂，不如分咗佢啊！一條啊，分到幾條啫？咩啫？呢啲全部都係廖直標刮翻嚟嘅民脂民膏，我要物歸原主嘅。吓，分一條都好啊！分一條得啦。喂，少爺，分條啊，少爺，少爺，呢個賤仔！